一個台慶頒獎典禮現在開始。各位台下嘅高層、各位嘉賓，你哋好。顧及到你哋嘅安全啊，就喺你哋個頭殼頂上面行鋼線喎。咁啊，最離譜嗰兩個咧，仲話要揾車撞人喎。候選最受歡迎電視劇集男配角秦沛《再見豔陽天》。無論點，你同我平安翻嚟，大家都等住你嘅。咁另外咧就話 Baby 就眼濕保護員嗰啲濕啦，我見到三個人都有反應，但唔同嘅啲反應咁得意。佢咧，周太你好，首先真係好多謝你喺百忙之中係出席我哋今日嘅盛會啊！即係我入行嗰陣時咧，我都唔知應該要講啲乜嘢好啊！好多人睇住你。我做咗幾廿年戲啦。大家好，呢兩位點解演出啊？嗰邊有班靚女，我兩個同班靚女傾下偈先啊！頭先佢哋好開心啊！哇！候選最受歡迎電視劇集男主角馬景濤《再見豔陽天》。佢一定冇事。大少爺，大少爺。候選最受歡迎電視劇集女主角包括有陳秀雯《再見豔陽天》。冇得反悔，天地做證，天地做證。陳秀雯。候選最受歡迎電視劇集包括有《包青天》《再見豔陽天》。而家知道係寶咧。最受歡迎電視劇集就係《再見豔陽天》。我哋請呢個戲嘅監製楊少雄先生同埋所有嘅演員一齊出嚟領獎㗎，一齊上嚟啦！琴姐啊、秀雯啊、波哥啊、馬景濤啊，快啲啦，唔好客氣啦，你一家人上晒嚟啦！收口嘛！阿細奶奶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一家無論中啊好啊，阿媽，快啲啦！仲要你依家做咩走？咩感想啊？講下咯，或者巴掌先。講下得獎感受啊！你唔好咁推讓先得㗎。好驚，其實冇叫我講嘢。首先咧就係唔係個個電視台有頒獎典禮，亞視先至有。咁就我覺得呢個獎咧係對呢一個戲所有台前幕後嚟講咧係一個鼓勵。咁我多謝喺台上邊或者係台下邊嘅所有台前幕後同埋冇嚟嘅編劇，我特別要多謝就係阮兆羅同埋余德偉，佢哋係我哋嘅編審，多謝大家。咁啊，再一次恭喜咁多位嘅台前幕後工作人員，亦都多謝趙雅芝小姐。咁跟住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獎要頒㗎，將時間咧交俾阿 B 哥啦。好啊，唔該你，唔該你。